最正嘅地方咧就係佢7字形露台啦，係嘛？咁東邊嘅話咧，朝頭早可以睇日出啦，之後嘅咧西邊咧又可以睇埋日落，即係同一間屋咧日出日落都可以一齊睇啦。呢種戶型嘅話咧，有好多業主咧會係直接喺呢個位置改翻一間房，即係相當於我哋變成咗一間兩房單位喎，24.8萬買到兩房，抵到笑啦！中意睇日出嘅我哋霸呢間房，中意睇日落嘅話咧，我哋可以選擇呢間房係咪？咁呢種戶型嘅話咧，其實可以變化嘅地方咧都有好多㗎。炒完餸咧，呢個位置作為一個獨立嘅食飯廳會更加之舒服咯。咁樣家私家電佈置完嘅話咧，間屋企望起身都企理啲啊，係嘛？即係闊啲咯。我哋甚至乎擺埋浴缸都冇問題喎。咁對面嘅話咧，仲可以保持一個乾濕分離嘅臨間啦，係嘛？獨立嘅座廁位，樣樣都闊啊！長期住嚟講嘅話咧，空間闊啲，住得都舒服啲啦，係咪？堆積起每分的愛事，情像四季沒有盡頭，只管跟你走，求能明白痴心的變奏，柔情地去愛，對積至將來，但是沒法加深每點愛，柔情地去愛，夜對色發呆，眼角淚印始終帶着愛，柔情地去愛，對積至將來，但是沒法加深每點愛，柔情地去愛，夜對色。Hello， 大家好，我係氣家 Easy， 又到咗 Easy 帶大家睇筍盤嘅時候啦。咁今次咧 Easy 帶大家睇翻間屬於我哋合正東部灣呢度7字形露台嘅單位喎。嗱，之前帶大家睇嘅咧要7字形露台啦，基本上咧就只能夠嗰種109平方係嘛，嗰個要40幾萬喎。但係今集 Easy 帶大家睇嘅話咧，嗱24.8萬就可以搞掂啦。我哋呢一間嘅話咧，積數會細翻少少啦，79平方嘅。咁我哋同樣都係可以享受到一個7字形嘅露台喎。不過咧，其實講真嗰句啊，呢一種戶型嘅話咧，真係應咗我哋嘅嗰句舊話叫做成也蕭何，敗也蕭何。嗱，最正嘅地方咧就係佢7字形露台啦，係嘛？咁東邊嘅話咧，朝頭早可以睇日出啦，之後嘅咧西邊咧又可以睇埋日落，即係同一間屋咧日出日落都可以一齊睇啦。不過咧啱先話齋啦，係嘛？成也蕭何，敗也蕭何。點解咧？就因為咧呢一種戶型嘅話咧，每一棟樓啊，嗱我哋可以以對面一棟為例啦。大家知啦，合正呢邊嘅話咧，全部都係呢種 L 型嘅，每一層都係 L 型嘅，係嘛？咁我哋要自己間屋嘅話咧，係7字形露台，又係細單位嘅咧，只能夠喺最中間呢個位置，一層樓得一間，所以嘅話咧，正前方咧就會有一棟樓遮住咗我哋嘅呢一個景啊。咁可能我哋觀眾朋友會講啦，喂，Easy，咁我買前面嗰棟咪得咯？以此類推啊，前面嗰棟再前面又一棟，咁最前到最前面嗰一座73座嗰邊嘅話咧，冇業主放盤啊，有都好貴死貴啊！咁我真係落唔到手，但係唔想去帶大家去睇啊，即係同樣嘅戶型，哇！使多咗咁多錢去，即係都係嗰句啦，我接受唔到，我自己過唔到自己過關啦，係嘛？所以咧，就係嗰句成也蕭何，敗也蕭何。咁最靚嘅地方，好彩係咩咧？我哋睇日出東邊呢個位置咧，前邊係街市嘅別墅嚟嘅，唔係高層單位啦，所以咧我哋依然係可以摸到好靚嘅海景嘅，係嘛？如果前面起埋高層嘅話咧，咁呢一個單位就真係閉翳咯，係嘛？不過大家唔使擔心嚇，雖然佢已經停咗工啦，但係已經定咗型㗎啦，全部係啲別墅嚟嘅。咁我哋啲幅景嘅話咧，依然係非常之靚嘅，係嘛？都可以話係一線海景啊，係嘛？如果前面嗰棟樓冇咗好咯。當然啦，如果係冇遮冇擋嘅話咧，24.8萬又攞唔低咧，係咪？一分錢一分貨嘛。咁大家知啦，呢一種露台嘅話咧，嗱，我哋呢一間屋呢種戶型嘅話咧，有好多業主咧會係直接喺呢個位置改翻一間房，即係相當於我哋變成咗一間兩房單位喎，24.8萬買到兩房，抵到笑啦，係嘛？當年呢一種戶型嘅話咧，都好離譜啊個售價，同埋一層樓得一間喎，又係要俾飲茶費喎。咁我哋依家慳錢啊嘛，係咪？咁如果喺呢個位置，其實改個兩房嘅呢一個唔係好舒服嘅地方係咩咧？佢嘅天然氣管咧係通喺呢個位置嘅，即係話咧我哋可能會犧牲咗啲咯。當然睇翻大家，因為的而且確係好多業主嘅話咧喺呢個位置會改翻個房間做喺呢邊嘅。咁我哋喂朝頭早可以睇日出喎，係嘛？中意睇日出嘅我哋霸呢間房，中意睇日落嘅話咧，我哋可以選擇呢間房，係嘛？咁呢種戶型嘅話咧，其實可以變化嘅地方咧都有好多㗎。嗱，雖然話係依家呢度咧係屋主係已經係做咗個房間喺度啦，但係其實講真嗰句啦，呢間房
太細啦。如果我哋想更加舒服嘅情況下啦，其實建議大家咧可以將一個玻璃門推出嚟呢個位置，連埋房間一齊，咁樣我哋嘅床咧可以擺呢邊啊嘛，咁呢度咧又可以睇埋日落景啊嘛，係嘛？咁樣可能會更加舒服啲。畢竟咧，我哋有個7字形嘅露台咁長喺呢個位置係嘛，可以充分咁利用埋呢一個露台。雖然話Eazy咧好唔贊成大家去將呢個露台去封窗啊之類嗰啲咧，不過咧都係好彩，我哋咧有個咁長嘅一個露台啦，係嘛？咁我哋呢一橛嘅話咧，作為房間使用嘅話咧，真係舒服好多。大家可以見到係嘛，好似依家咁。太小氣啦！一張床仔係咪？呢度過度又窄係咪？擺翻個床頭櫃、衣櫃都冇地方擺啊嘛係咪？咁我哋嘅話咧可以利用翻嗱，有唔少嘅業主嘅話咧會將喺呢個位置擺床，呢度做衣帽間啦，或者係調翻轉頭係咪？將呢個衣櫃擺喺呢邊，咁我哋嘅床離個海更加近，呢度間翻一格出嚟，我哋作為一個標準嘅房間。哇！咁樣計落嚟嘅話咧，就真係兩房噶咯喎，係嘛？咁就算做咗兩房之後嘅話咧，我哋呢一個客廳仲喺度嘅，係咪？不過建議大家咧就唔好按照依家咁樣嘅家私去擺啦，咁樣擺落去冇咁舒服。其實更加舒服嘅情況下啦，梳化擺喺呢邊，對面擺電視，因為咁樣唔使使太多錢啊嘛。因為我哋嗱呢個位置咧係有嗰啲多媒體線啊、插掣啊呢啲全部喺晒呢邊啊嘛。咁嗰邊係玻璃，冇可能話加個嗰啲咩多媒體線啊、插掣過去啊嘛，係咪？咁我哋就可以電視擺喺呢度，梳化擺喺呢邊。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可以作為一個獨立嘅食飯廳嚟使用咯。咁樣。可能呢一間戶型呢種戶型嘅話咧，會更加之舒服少少係嘛 ？OK， 睇埋從頭到尾，帶大家參觀下先。嗱，啱先話晒啦，每一層嘅話咧，只有一間先係呢一種 L 型戶呢個細戶型有大7字形露台嘅係嘛？所以咧，我哋係一個端頭嘅位置啦，私隱性更加高嘛。平時啲單車啊咩，甚至乎擺喺呢個位置都可以係咪？咁同埋咧，呢度係帶窗嘅，呢個窗咧係可以打得開嘅嚇。而家夏天到啊嘛，平時可以更加之透下氣喎。咁我哋可以適當咁喺門口度加翻一個紗窗門啊，咁樣。既有隱私，又可以保證對流風啊嘛，係嘛？天氣熱，吹翻啲自然風會舒服啲，電費都慳翻少少啦，係咪？咁入翻嚟嘅話咧，係我哋嘅一個 open kitchen 啦。嗱，呢間咧之前係有交俾酒店託管過嘅，所以咧都係嗰句保障唔到每一個遊客啲質素，所以咧呢棟牆俾人整污糟咗。不過好彩係咩咧？唔係嗰啲咩滲水啊、甩皮甩骨啦，呢種咧係單純嘅呢一種水漬嚟嘅，即係可能佢當時咧喺度整啲咩嘢食啦，都直彈咗過去嘅啫。呢種比較簡單，可以直接用主膠室油咗佢就 OK 噶啦。咁對面有個好深嘅凹位咧，啱好我哋可以擺雪櫃、鞋櫃兼且餐邊櫃嘅位置喎，係咪？咁啱先講到啦，其實炒完餸咧呢個位置作為一個獨立嘅食飯廳會更加之舒服咯。咁樣家私家電佈置完嘅話咧，間屋企望起身都企理啲啊，係嘛？即係闊啲咯。依家咁樣擺得係得，不過咧有啲怪怪地咯。梳化喺廁所隔離喎，係咪？咁我哋將個梳化搬過嚟呢度啦。咁我哋呢邊咧空間又闊咗。都順眼啲啦，係咪？嗱，平時如果就係咁擺嘅情況下嘅話咧，因為成日對住個洗手間隔離，好怪怪地，係嘛？咁呢個洗手間嘅話咧，都係蘿蔔青菜各有所買啦。咁有部分觀眾朋友咧，可能覺得喂有啲嘥咗咁大個洗手間，整嚟做乜鬼啊？係咪？但係咧有更加多觀眾朋友咧會比較中意呢一種，因為合正呢度嘅話咧，洗手間有兩種嘅，76座打前嗰種咧比較舊款，比較窄，比較暗啲啦，係嘛？但係咧呢一個咧闊啊嘛，係咪嗱？我哋甚至乎擺埋浴缸都冇問題喎。咁對面嘅話咧，仲可以保持一個乾濕分離嘅淋浴間啦，係嘛？獨立嘅坐廁位，樣樣都闊啊！長期住嚟講嘅話咧，空間闊啲，住得都舒服啲啦，係咪？咁出翻嚟嘅話咧，啱先同大家講到啦，其實我哋真係可以將個梳化擺翻去嗰邊，電視擺翻嚟呢個位置。咁呢度咧就可以增加一個儲存空間，或者係作為我哋嘅一個擺翻啲健身器材啊，阿祖喺度做下瑜伽都好啊，係咪？所以調翻轉嚟擺嘅話咧，呢間屋會更加之舒服咯。咁牆身呢邊嘅話咧，呢個牆身就 OK 啦，係嘛？冇啲咩甩皮甩骨啊，最重要嘅係冇嗰種滲水現狀啊。屋企入邊會滲水嘅嗰種牆喺邊咧？喺呢個位置。點解咧？因為入邊係淋浴間啊嘛。淋浴間嗰度嘅話咧，如果當時施工嗰陣時咧，個師傅個手藝或者心情唔靚嘅話咧，就會導致嗰個瓷磚可能會空鼓。空鼓嘅話咧，耐咗啲水氣啊。咪會慢慢通過牆滲出嚟呢邊咯，咁呢個位置就會好明顯嘅。咁呢一間嘅話咧，OK 乾乾爽爽係嘛？咁大家知啦，作為對於牆身嚟講嘅話咧，甩皮甩骨我情願接受個甩皮甩骨係嘛，比較簡單嘛，不過滲水好麻煩啊嘛，要揾個源頭啊嘛，係咪？即係工程都大啲係嘛？咁起碼我哋呢一間唔使去頭痛啊。嗱，其實講真嗰句啦，如果大家唔想咁麻煩嘅情況下嘅話咧，暫時住先都冇問題係嘛，都可以做得到拎包入住啊，係嘛？當然啦，其實Eazy建議大家去調翻轉咁樣去做嘅話咧，即係家私嘅擺法咧，會呢一間屋會更加之舒服咯，係咪？咁同埋呢一個露台真係可以充分咁利用起身喎。當然啦，大家唔想咁麻煩嘅情況下啦，嗱，可以先住下先係咪？咁到天氣凍嗰陣時咧，我哋要往其他地方去浸溫泉嗰陣時咧，再利用嗰個時間出嚟裝修都 OK 啊，係咪？好啦，其實講真嗰句最值錢嘅就係呢一個
露台啦，買露台送單位啊，24萬8，有興趣嘅朋友右上角兩個二維碼可以隨時掃碼添加 Easy 嘅 WhatsApp 或者 WeChat 咯。咁大家知啦，東部灣呢邊嚟講嘅話咧，嗱食飯嘅地方我哋落去樓下商業街嗰邊或者係員工食堂嗰度都可以入飯食係嘛。出行嘅情況下嘅話咧，其實諗住更加方便，都係可能買翻架高爾夫車啊或者係電雞會舒服啲咯。太好遠唔使俾停車費啦，又有地方叉電啦係咪？最主要嘅係唔使等啊。當然啦，如果有我哋長者朋友嘅話咧，唔敢揸呢個高爾夫車啊，更加冇講啲咩電雞啊，兩個轆嗰啲平衡性比較差係嘛。咁呢邊嘅話咧，平時我哋想出去嘅話咧，嗱5蚊雞嘅川神通咧，佢係會上到嚟我哋樓下接我哋嘅嚇，方便我哋出行嘛。或者係我哋可以留翻一個揸觀光車嘅師傅嘅微信啦，或者電話號碼啦係嘛。有時候咧要出去嗰陣時咧，又可以 call 呢個觀光車又好，川神通都好嘛，起碼可以解決得到我哋長者朋友出行嘅呢個問題啦喎。係啦，對於呢邊嘅話咧，更加多詳細嘅情況想諮詢嘅話咧，嗱右上角兩個二維碼可以隨時掃碼添加 Easy 嘅聯繫方式或者係呢間唔啱心水嘅情況下啦，加住先啦，有睇到啱嘅可以即時掟過嚟俾 Easy 啊嘛，係咪？好啦，咁就視頻同大家分享到呢度，下集再見，拜拜。It's a sunny day.